好啦，各位觀眾，大家晚上好啊！今日呢，週末啊，咁啊同太太呢過嚟天河呢邊湊下熱鬧啊，過嚟行街啊，咁啊順便亦都帶大家睇下呢，到底嚇我哋又講話週末夜晚嚇，我哋嘅熱門商圈呢，天河啊，到底有咩咁好睇？咁啊，馬上埋位啊！依家喺邊呢？依家喺天河城，我哋打算呢要去嗰個叫做萬靈匯啊，睇一個細細地嘅展啊！咁啊，事不宜遲啦，出發啦！先俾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先。呢邊呢係天河城，其實我哋而家呢可以唔行呢度上去㗎啦，因為地下呢其實佢有個有個樓梯啊，開咗個新嘅口行出去。不過呢，都帶大家上嚟望一望啊。點解呢？因為天河城呢都有啲變化嘅。點解呢？天河城啊，聽講呢，天河城百貨啊，唔做啦。咁點算呢？所以呢，佢就會裝修啊。嗱，而家我哋見到呢，佢樓上啊有好多嘅呢啲。從2樓開始嚇，就一直咧做咗咁樣嘅屏蔽，一直去到差唔多去到頂嗰層啊。咁咧係啊，就唔做啦。嗰個天河城百貨好似話唔做喎，咁所以咧就會全新將呢啲嘢重新包裝過晒，即係重新做過晒裝修，然之後咧就整租出去啊。聽講係咁啊。咁所以咧，大家呢期翻嚟可能咧會覺得，咦，好似〜有啲唔一樣喎，確實係啊，因為天河城呢度咧要重新整過。咁廣州百貨公司咪越嚟越少？冇㗎啦。得翻廣百。係啊。仲有友誼咯。新大新咯，友誼咯，係啊，我哋行翻呢邊啦。應該大家都淨係比較熟悉友誼啦。係啊，哇！呢隻咩三文魚跑啊，犀利啊！嗱，我哋其實一陣間去睇嘅展同呢個都差唔多啊，好細個嘅啫。幼稚。你唔好理，反正咧湊下熱鬧。之前咧就係負一層重新整過晒啊，咁啊而家咧就到樓上啦，咁即係意味住咧天河城就完成咗佢嘅大翻身啦啊！其實天河城係肉眼可見佢越嚟越高端，我覺得。點解啦？佢原先開嘅時候應該係90幾年到2000年啦，啊具體幾多唔記得咗啦，反正90幾到2000年之間啦，啊咁。而家一數手指都20幾年過去㗎啦，係嘛？所以咧，其實佢係有必要做啲產業嘅翻身。係啊，如果你唔翻身，你跟唔上隔離啲步伐嘅。你睇下有天環係嘛？再遠啲又有正佳嚇，或者講你同人哋鬥平，你又鬥唔過時尚天河，係嘛？鬥潮又潮唔贏人哋，咁你只能夠做產業升級，做翻啲自己嘅風格出嚟。所以我覺得佢呢個決定好正確嘅。係啊。即係反而佢唔係話又監平監線，做到個商場咧，即係冇晒特色啊，肉酸酸啊咁係嘛？係啊。作為國企嚟講，佢都算係比較有前瞻性啊，即係反應比較迅速啊。但係我哋睇翻你話，好似我哋好老牌嘅廣州新大新啊，冇錯啦，東百啊咁就啊，東百已經淪為咗街坊消費嘅即係專門賣平嘢嘅地方啊。唔係街坊消費好，但係咧佢唔高端。係啊，佢就做唔出嚟即係聚集到一啲譬如話最新嘅一啲我哋叫做消費熱點啦，冇辦法嘅。咁所以粵海天河城呢個集團啦，即係叫粵海集團啦，算係比較聰明，反應比較迅速㗎。好啦，嗱，遠處係中信啊，閃晒光嗰度啊。呢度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係啊，呢度係天環廣場啊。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嘅，喺廣州熟悉嘅商場。啊！睇我哋視頻睇得多啊，熟悉咯。如果唔熟嘅話，就知道呢個叫咩？呢個叫以前叫宏城廣場。唔係嘅，天環廣場而家廣州好出名嘅，應該係。係咯，後生仔咧就真係知嘅啊，即係話你嚟廣州咧，就基本上100個人都會推薦你過嚟啊天環啊，嚟到呢個天河啦啊，你冇理由唔嚟呢度行下嘅，係嘛？廣州最潮
而家係都係最 hit 嘅一個大嘅商場啦，就係天環啦。甚至我覺得佢而家嘅熱度比太古匯仲要高。不過太古匯定位唔一樣啊，太古匯去做係啊，做啲比較貴嘅奢侈品啊。呢度咧係年輕人都消費得起嘅啊。喺呢度咧就呢個戶外嘅下層廣場比較大。係啊。嗱呢邊咧而家見到啊，雖然時間啊，俾大家睇下先，夜晚黑啊，成幾點啊8點。都8點鐘㗎啦。嗱外邊咧成28度㗎，但係咧我哋見到呢度人都唔少㗎。夜晚黑咧廣州都好精彩㗎。就唔會話過咗8點鐘之後咧，啲商場關晒門啦。咁啊，我哋最記得就係之前我哋去日本啊，嗰啲百貨大廈商店8點鐘準時關門啊。咁啊唔會嘅，廣州咧，譬如話呢啲叫周六日啦，點都未關10點半。最夜可以去到11點鐘啊。即係你10點零鐘睇到佢可能可以似搞衞生，但係佢唔會關門嘅。所以你話喺廣州做零售都好捲啊，好辛苦人都啊！好辛苦，要倒3班先上得晒成個。係啊。朝早8點到晚黑11點。係啊，嗱咁啊，朝早按照商場營業時間10點開始，但係咧你一般嚟講，我哋做準備嘅咧就肯定係8點半啊，或者8點鐘啊就嚟㗎啦嚇。一直開足12個鐘頭。但係工作時長有規定嘅，咁就係8個鐘嘅啫。係啦，國內係8個鐘頭封頂嘅，所以咧即係一日啊，我哋講一個星期唔可以多過40個鐘頭嘅。無論你去打我哋叫做打兼職也好定係全職也好啊，呢個時間咧係規定嘅。多咗咧係要俾錢㗎。唔俾錢咧，咁你又可以揾相關部門去督佢啦。但係大家都成日聽到996啦，係咪？係啊，其實就係咁啦。規定，但係有冇可能係你自願加班咧？係啦，嗱，睇下呢度好神奇喎。點解神奇咧？呢度係咪好多人啊？嗱，下邊點解冇人嘅？黐線嘅，點解要咁樣逼咧嚇？明明係嘛，同一條路嚟嘅喎。行入去天環啊！天環啦，好熱啊，戶外。冇錯啦，嗱，依家呢個28度嘅天氣啊，大家好似睇起身好似幾涼爽咁，實在唔係啊，一滴風都冇。再加上咧又悶熱又潮濕啊，有一種感覺啊，我講得核突啲，但係咧好貼切嘅，係咩咧？就好似俾一隻牛啊舐過咁樣樣。一隻牛咧舐完你成身之後嗰種感覺啊，就係我哋而家行出街嘅呢一種體感嘅呢一種感受啦。嗱，呢個唔係我發明啊，係啲網友發明啊。話廣州呢個天氣就好似行出街，好似俾隻牛舐完成身咁，濕立立、熱辣辣，但係咧又唔知點算好。嗱，呢度咧就係正街啦嚇。嗱，大家睇到呢個千軍萬馬準備過呢一個馬路啊！你睇呢一個路口幾誇張，滿都係人。滿都係年輕人。係啊。難得週末啊，大家出晒嚟，哇！不斷仲有人喺我哋隔離咧行過嚟嘅，俾大家睇下。好塞車㗎，呢條打橫嘅路。冇錯啦，呢條咧叫咩名啊？我睇下先。又有慢途啲車的士又要轉入去。嗱，我哋正對住呢一條橫街就係叫做正街大街啊！睇下長期紅啊！係啊，嗱，呢條叫正街大街咧，係長期啊都係紅色嘅。紅色咩意思啊？塞車啊！單方向嘅啫。哇！你睇下嗱，幾誇張。按照這張。嗱，呢條正街大街，大家記住啊，千祈咧唔好開車啊或者打車經過呢度啊，入得嚟咧，你又唔使旨意話喺半個鐘頭之內可以出得翻去。係啊，你以為打車好方便啊？好難入啊！佢喺門口，佢咪有棘住你走唔到啊！係啊。咁係搭地鐵啦，嚟呢度。嗱，哇！有幾大屏幕！24小時唔停喺度播廣告啊！
嗱，呢個搞咩啊？正佳超級萌寵節喎，第4期啦，已經開到。之前我哋先至科普完啦，就話咧，而家我哋廣州商場係逐漸喺呢2年咧開始變成寵物友好啊！因為運營商發現咧，有寵物嘅基本上咧，即係話家庭咧，一般嚟講咧都唔差得去邊啊！特別即係養小動物，養啲貓貓狗狗養得比較精緻嘅，所以咧呢種高淨值人群一定要捉住佢哋嘅先機，係嘛？最先捉住嘅應該就係深圳啦。深圳咧好多年前已經係有好多呢一種寵物友好商店㗎啦。哇！喺呢度開咗間 Miniso Land 啊！係啊，犀利啊！廣州2間啊，不愧為名創優品總部啊！你睇呢個戶外嘅呢個裝修，哇！呢個門面啊，起碼3層樓高啊！係啊！犀利嘛！即係我細個咧，我就聽話第5大道嗰啲商場哇門面好誇張嘅，而家你喺廣州大把呢啲咁誇張門面嘅。係啊！嗱呢邊咧睇下個 LEGO 好似個小朋友咁啊！LEGO 門店，雖然佢都唔差嚇，佢都好靚。曾幾何時佢都係最威嘅，但係唔知點解而家咧喺呢個 Miniso 隔離咧立體有屏幕閃光。係啊！嗱，大家都係賣玩具嘅咋咁大家睇得出嚟有咩區別啦？要唔要入去行下？入去行咯，要排隊咯。哦，要排隊啊！而家我覺得越嚟越進步咧，就係以前呢啲街咧係唔俾擺出嚟，你擺出嚟要申請，你又阻街又剩。而家你就係要擺出嚟先旺。冇錯啦！你睇幾聚人氣？係啊，呢個以前叫咩啊？路邊攤經濟啊嘛，而家叫市集啊，市集經濟。以前路邊攤經濟俾人趕啊，而家有咩要求你咁做啊？呢個咩畫餅喎，1日店長，最會畫餅的人，哇，仲喺度直播緊添喎，好犀利喎！呢度係大眾點評搞嘅活動啊，係嘛？唱歌跳舞乜都有喎。嗱，呢度食容易啊，大龍喎，程大龍蝦啊！嗱，呢個好出名啊，專門整呢個小龍蝦。呢個叫咩啊？裸男啊！澳洲裸男。澳洲裸男啊，唔係嗰個裸男啊，係即係剝好殼嘅藍龍啊！呢間出名多福喎。哇！呢間咪就係西華路多福，犀利啊！西非嚟啊！全部都唔係嗰啲小牌子喎。大牌子喎，川國演義啊！係大眾點評必食榜啊！係嘛？必食榜啊！嗱，椰林碼頭啊，呢個食呢個專門食海鮮嘅，係啦，有大排檔啦。各位 BB，快啲過嚟試下啦！路都係靚嘅嚟㗎。係啊，嗱呢邊係唱歌啊！哇！都係上司手斬文嘅紅豆烏龍。即係空嘅點評又係都好好嘅一樣嘢。係啊，有啲類似於咩咧？Open Rice 啊，我哋香港觀眾就知道啦，就係佢會係一個平台啊，就話俾你知邊度食嘢平邊度食嘢好仲會有啲叫做優惠券咁樣嚇。哇！真係全部大牌嚟嘅喎調味啊嘛，呢度要有。係啊，即係點講咧？大眾點評嘅必食榜就係中國人心目中嘅米其林幾星啦。係啦，係咁意思啊！呢個大眾點評必食榜行到全國任何地方咧都係通用嘅小縣城可能唔知咩叫米其林，但係一定知道咩叫大眾點評。冇錯啦。細到咧路邊一間士多咧都有可能咧，即係話亦都有機會咧會入大眾點評㗎嚇，唔一定必食榜。所以咧呢個係我哋叫國內覓食嘅叫做必用嘅一個軟件啦。即係大家翻嚟都可以下載嚟睇睇嘅。冇錯啦。當你話我唔知食咩好嘅時候咧，咁睇下大眾點評呢度附近有咩食啦，咁都係咁樣啦。所以點解正街咁多人嚟行咧？就係咁樣，佢唔似其他商場，可能例如話1個月就一個主題，
淨係做嗰樣嘢嘅啫。咩萌寵主題啊、美食主題啊，佢唔係啊！你行入去入邊幾個主題。係啊，所以咧正佳點解係一個室內4A 嘅叫做國家4A 級景區啊？喺個商場裏邊就係因為佢夠晒多花神啊！真係夠晒多花神。啊，令你意想不到。好啦，嗱，呢個又係我哋最恐怖嘅路口啊！嗱，人啊、車啊、雞啊搶道，好誇張啊！呢度啊，想過馬路咧，只能夠自己揾辦法啦。其實個咁嘅原因係因為前面紅燈多，係啊，啲車轉到過嚟之後一直喺度等，然之後綠燈又行人綠燈又着咗啦，就着咗啦，係嘛？嗱，人同車咧就只能夠喺啲地方咧交匯啊！啊，睇起身係一片亂糟糟嘅。嗱，行快啲，行快啲，行快啲！哎呦，跑啦跑啦！嗱，最尷尬就係咁樣行到一半咧，就咁樣棘住咗啊！真係危險嚟，我覺得。冇辦法啦，你因為唔夠時間，你俾40秒，俾1分鐘你可能都係會棘喺中間啊！嗱，回頭俾大家睇下點解啦嚇，就係因為呢個路口啊，車流量太大啦，有啲車過唔切咧，棘咗喺中間啊，跟住咁啱我哋人行綠燈過，唉，咁咪人車雞搶到咯。咪電雞就唔使諗啦，嗱，電雞咧紅燈又過，綠燈又過啊！咩嘢燈對於電雞嚟講都係綠燈啊！呢個十字路口真係同嗰個咩日本嗰個十字路口，雖然啊冇呢個規模，但係都係我覺得，但係都好恐怖。喺廣州都好犀利。呢個十字路口發生過好多事情噶喎。唔係喎，日本嗰十字路口冇車㗎嘛，係嘛？有車都有車，但係人哋唔會咁亂啊！發生過好多好得人驚嘅故事喺呢度，呢個路口係啊，好恐怖啊！所以咧呢個路口其實咧就大家見到啊，重兵把守啊，一定會有好多嘅交通協管員啊，或者係我哋嘅交警叔叔咧喺度維持秩序。總之行呢個十字路口唔好耷低頭玩手機。冇錯啦，小心啲啊！真係要眼觀六路，耳聽四方。嗱，我哋而家行入嚟呢個叫做萬菱匯啦，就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之一啦嚇。就係其實我哋就係想入嚟呢度睇個展嘅啫啊，咁啊，但係咧都冇諗到幾多人下嘅喎，平時呢度冇乜人嘅。以前其實萬菱匯、天河城都冇乜人嘅，最多人都係正街咯，正街同埋天華，而係家得益啊，於連帶優勢啦，呢個叫做。而且都有地鐵嘅喎，樓下係啊，全部通嘅喎，一直通到太古匯嘅喎。係啊，即係一旺一大旺啊！呢度。你嗰個展係幾樓㗎？負一層，咁我哋落去喎。就好似呢啲咁樣咯，細節。一個咁樣嘅展仔嚇。個展唔帶大家睇咯嘛。唔緊要啊，睇下咯。睇下有咩威啊嘛。要湊熱鬧咁，梗係正街嗰啲好湊啊！我嗰啲圈子好小眾嘅啫。湊熱鬧啊！因為正街咧最近湊過啦。壽司郎啊，100間店啊，內地。呢度都壽司郎都算係一個神話嚟㗎。本土嗰度啊，真係做得一般般啊。我覺得疫情之後先係啊開嘅啫嘛。嚟到中國咧，好似都冇幾年，2-3年，好似係啊，點講咧？好似突然之間外來物種入侵咁啊，野蠻生長，好誇張。哇！你睇下嗱，依家8點4個字㗎啦，咁多人喺度等位喎，撞鬼咯！嗱，呢度有甜品啦，呢間甜品冇咁多人等喎。等先，等我靠下先。仲等緊食飯啊！係啊，嗱，而家咁嘅時間啊，8點幾鐘仲等位食飯啊，問你死未？
以前邊有人都會幾多萬零？冇人嘅。即係以前講緊疫情前啦。依個角落頭咧就係應該算係以前最唔旺嘅地方啦。但係咧，我哋見到而家所有鋪頭門口咧，幾乎都係等位㗎，甚至呢間韓國拌飯門口啊都有人等喎。哦，呢度係真打拉麵喎，開咗間分鋪喺呢度。呢度開咗間真打拉麵。中意食日本拉麵嘅觀眾咧，翻到嚟又可以試下啦。嗱，我哋可以睇下個價錢啦，50蚊一碗啊。咁我哋香港嘅觀眾就知道呢個含金量有幾高啦。呢間咧老細係日本㗎，原材料亦都係日本嘅所以咧呢間咧就唔存在話味道唔正宗啦。我食過係 OK 嘅。不過咧佢嘅風格就係唔係豚骨湯佢係雞湯麵 OK。所以咧大家如果中意食呢個日本拉麵咧，可以試下嘅。哇！嗱，呢個位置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外來入侵物種野蠻生長，你睇幾誇張啦！壽司郎門口仲咁多人等位8點半陰公，坐滿人喺度等嗱，唔係因為佢附近冇店喎，附近仲有一間店㗎居然都等位等成咁係就隔離啫嘛，咁都要等位所以你話正街嗰間有幾誇張正街嗰間可能都好多人等緊位最關鍵係而家時間冇呃大家㗎啦，8點半小中庭小中庭咪啱先嗰度6月26號佢世界巡迴而家仲喺日本提早咗添咁咪算咯，睇唔到又睇其他啦下次先啦，咁行下呢度啦。瘋狂叫號嗱，呢度咧唔係淨係得呢一層有嘢食嘅喎，樓上有嘢食㗎但係咧就你見到嘅幾乎每間都要排隊，呢樣嘢先係最恐怖你喺壽司郎嗰個門口，起碼排咗，哇！呢部掃地機器人起碼嗰度排咗幾多絕對有成50人。按照咁嘅速度咧，9點半都唔一定有飯食好恐怖。呢度門口有一紮人，都諗唔明白嘅，點解咧？呢間食咩？雲貴 Bristol 哇！雲貴菜喎，中意食啲好新式嘅嘢同埋咧，而家啲店鋪咧等位咧，全部喺門口，即係嗰啲坐嘅凳。冇錯啦。咁但係佢係會好 welcome你，就算你唔係真係去嗰度食都好啦。你可以坐低休息嘅喎。係啦，都係休息，佢唔會趕你嘅。其實咁樣係製咗一種排隊效應嘛。係啦，而且有水飲基本上有凳坐、有水飲、有嘢食㗎。有羅漢果茶飲添喎，哇！所以咧，之前我哋都睇到有好多即係話對比下大陸同埋香港咧，餐飲行業咧，佢嗰個叫做服務嘅情況有咩唔同其實最明顯就係話咧，食飯嘅時候等位咧就睇得出嚟區別啦。基本上咧，我哋講話國內嘅所有餐廳咧，如果要等位咧，都係門口有位坐，有嘢食有嘢飲。
啊，咁咧就唔會叫你大熱天時啊，企喺門口齋企住啊，冇可能嘅。而且而家嗰啲店啊，好聰明㗎嘛，除咗等位區、飲嘢區，佢仲要有一個成品台。咁咁咪可以買啲擺啲嘢走啊，或者你買小食食住先。係啦，買啲小食食下先都得咁樣咯。中間樓梯底係嘛？梯底都俾你坐。坐滿晒人喎，太誇張啦！所以咪方便咯，即係你個商場就算好高端都好啦，佢有你坐。係啊。好啦，咁啊差不多啦嚇，因為咧行到呢度已經係去盡頭噶啦。太古匯咯。係啦，咁啊再行又過去就係太古匯，就係另外一個商場啊。即係話我哋可以見到，其實基本上我哋要行晒核心商圈嘅所有商場，基本上都係一條線過嚇，大概都係20零30分鐘嘅啫。我哋就已經由呢一個天河城行到過嚟。嗱呢個叫地鐵3號線行出去，叫石牌橋站，就可以通過地底呢個地鐵站直接穿過去太古匯啦。佢係毫無任何嘅阻攔㗎，無障礙㗎，咁樣行過去。所以你話，如果你話淨係嚟天河嘅，你就咧即係要留足1日。1號線喺入西站天河城嗰個出口開始行。係啊。一路行過嚟，咁你成個天河最旺嗰幾間商場你行。係啦，基本上你就可以覆蓋晒。就係正街嗰段同埋天環嗰段要行一行。路面啊。其實都係過一個馬路嘅事情啫。我哋入正街都可以行商場裏邊噶嘛。不過我哋冇啊。要搭地鐵，咁呢度搭地鐵走就得。係啦。好啦，咁我哋又睇到差唔多啦，因為呢個太古匯咧，其實就冇咩特別好值得去為大家推薦嘅鋪頭啊，因為全部都係啲貴到消費唔起嘅嚇。所以咧，我哋就行到門口，咁啊係啊，你想去都可以，但係你話有幾多間可以介紹咧，都係賣奢侈品啊，或者香水啊、包包啊。你介紹麥當勞冇咗？有麥當勞喺度，麥當勞未執，但係太古匯嘅星巴克執咗啫。係啦，咁啊，所以咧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咧，我哋都可以再話俾我知啊。你對呢種奢侈品商場有興趣咧，我哋都可以帶大家行下嘅。好啦，咁啊，廣州奢侈品唔使咩排隊？唔使排隊啦，梗係全世界唔使排隊啊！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差唔多去到呢度啦。咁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讚啊！太古匯就唔帶大家行啦。有興趣咧，想行咧，記得就留言話俾我知啊！我哋再行。好啦，咁啊，我哋記得要點個訂閱啦。下期咧，我哋就仲有更精彩內容等住大家嘅，千祈唔好錯過啦。下期再見啦，拜拜。嗱，我哋唯一消費得起嘅就麥當勞啦，唉。係我哋兩個啫，唔係人哋。係嘛？OK，好，下期見啦，拜拜。